頭先經過街市，咁我就買咗啲海中蝦，咁一陣咧就金銀蒜蒸海中蝦啦。咁呢啲海中蝦咧都幾大隻㗎，啲蝦如果太大隻咧佢會鞋，太細隻咧又冇乜肉。呢啲 size 咁啊差不多，我會用1個蒜頭。我哋首先整咗個金銀蒜先，呢個蒜蓉我哋一半俾落去炸一炸，一半就唔炸啦。咁炸呢個蒜蓉咧，唔好太大火，因為好易燶。見到佢微黃咧，就可以拎起啦，唔使真係炸到太黃嘅。咁我哋熄火啦。咁將呢啲炸過嘅蒜蓉擺翻落去嗰啲生蒜嗰度。咁我哋調一調味，1/4茶匙嘅鹽，1/4茶匙糖，撈勻佢。啲蝦我哋洗一洗佢，剪咗呢個尖尖呢個刺啦，會食嗰陣時會刺到，剪咗呢啲蝦嘅腳啊同埋個鬚。嗱，見到綠色嗰啲咧，其實係膏嚟嘅，唔需要拎走。黑色嗰啲就要拎走，係腸嚟嘅。咁我哋湯深少少先，個頭我哋都要湯一湯佢。嗱，呢個黑色呢個咧沙囊嚟嘅，我哋要挖走佢，唔係成口都係污糟邋遢嘢。蝦整好之後咧，就排咗喺個碟度啦。咁跟住我哋落啲蒜蓉啦。呢啲蝦咧，隻隻都爆膏啊，非常之靚。跟住鋪翻好啲蒜蓉啦。呢啲蝦蒸3至5分鐘就得㗎啦。咁呢隻蝦都算大啦，咁我蒸佢4分鐘啦，都係滾水落鑊啦，大火蒸4分鐘。咁趁而家蒸緊呢，我就用個汁鍋呢，煮翻一啲油先。咁我哋俾大約
1湯匙左右嘅蒸魚豉油，俾1湯匙左右嘅油啦，燒熱佢啊！咁依家就蒸咗4分鐘啦，我哋睇下點先。哇，蒸得好靚！今日咧冇晒蔥啦，咁我就落少少芫茜，咁就灒翻啲滾油啦。咁趁呢個煲仲暖嘅時，仲熱嘅時候，我哋落翻啲豉油。